而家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就係我哋 Hanoa 嘅水分系列 Hyaluronic 呢一個咧，其實咧就係講緊真係幫我哋補充翻我哋皮膚嘅水分嘅問題，因為其實咧佢入邊咧有一個野生嘅三色根。呢一個咧，其實係強化翻我哋皮膚一個自身嘅水分平衡灌溉嘅能力啦。咁其實咧，佢係可以允許我哋每秒有3億嘅水分子通過。咁同埋咧，佢亦都係會講緊有科學證明有科學證明咧，野生嘅三色根咧，其實佢係有效咁增加我哋嘅水解蛋白合成。咁同埋咧，研究發現咧，0.5% 嘅野生三色根嘅提取物咧，係有效增加皮膚44% 嘅水解蛋白通道，咁就大大咁提升咧由真皮層去到表皮層嘅水分流動嘅效率。咁所以咧，喺我哋皮膚咧，其實佢每一層嘅細胞又好，都可以有充足嘅水分灌溉。咁另外咧，其實佢除咗野生嘅三色根之餘咧，其實佢入邊咧仲有一個高分子量嘅透明質酸啦，同埋低分子量嘅透明質酸。而呢兩種成分咧，其實係講緊幫我哋個真皮層同埋我哋個表皮層去做翻個補水鎖水。高分子量嘅透明質酸咧，其實咧就喺我哋個表皮層嗰度咧，形成咗一個係非封閉式嘅保護薄膜，咁就令到我哋一啲嘅水分咧係可以防止一啲嘅水分喺我哋個經皮嗰度流失。咁另外咧，佢亦都可以增強翻我哋嗰個角質層嘅屏障保護啦，同埋咧令到我哋個皮膚咧避免係缺水。咁另外咧，佢仲有一個低分子量嘅透明質酸。咁至於呢一個咧，其實因為佢個分子比較細少少，所以咧佢係可以落到去我哋個真皮層嗰度啦。咁令到我哋個真皮層咧係水分充足之餘咧，其實佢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嗰個膠原蛋白1，即係我哋個 collagen 1合成，咁令到我哋個皮膚咧係更加柔軟啦，個緊緻度會更加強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呢個新嘅 Hyaluronic 嘅主要嘅成分之一。咁而今日咧，大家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Witch Cream，冇錯，就係呢一個。點解我想講呢一個咧？就係因為咧，而家嘅天氣咧，其實都係比較偏忽冷忽熱，跟住可能又潮濕咁樣。咁其實咧都係會令到我哋個水分咧係會流失都比較快啲。咁所以咧，我哋咧都需要翻一啲嘅滋潤啦，需要翻一啲嘅大量嘅水分啊，去補充翻我哋日常流失咗嘅水分。咁嗱，佢另外咧，佢仲有會一個 Witch Cream，佢另外仲會加插咗一個乳木果油啦，同埋一啲嘅榛子油喺度，咁令到我哋係一啲比較真正係缺水啊，或者係嚴重缺水嘅客人咧，係即時補充翻佢哋個水分，令到佢哋嗰個皮膚咧係唔會好似一個沙漠咁樣咧，係乾真真咁樣咯。嗱，你會見到其實佢係一個好靚嘅藍色，同我哋指甲好襯。呢個好靚嘅藍色啦。咁咧，其實咧，佢咧唔會聽到佢話我有 oil 會好腍，我有 oil 會唔會好潤？會唔會係黐粒粒？會唔會好反光？因為呢啲其實都有好多客啊，或者可能一啲唔常做 facial 嘅客人會話有油啊，咁會令到我哋個皮膚會更加立黐黐啊，會更加唔舒服咯咁樣。其實係唔會，因為講緊嘅係佢係一個水分。首先要講嘅就係佢係一個水分系列啦。另外咧，就係因為佢嘅榛子油又好，或者係佢個乳木果油都好啦，佢係令到我哋嗰個皮膚咧係有水有油，咁所以係會令到我哋個水油平衡翻。你會望到咧，睇一啲都唔笠，好清爽，舒服嘅，同埋佢係會有乾澤嘅。呢一個咧
就係我哋 Hyaluronic 嘅 Witch Cream 系列